上講堂其實係有分開常規班同埋短期課程嘅。咁啊，出年開始咧就多咗好多常規班啊。OK， 就喺一月六日嘅星期一嚟嘅開始，每頭一個月嘅星期日咧，有一位好有資深嘅博士陳佩賢博士。OK， 咁啊，其實佢啲學生全部都係碩士同埋博士生嚟嘅，係研究佛嘅。不過當然佢喺呢度咧，因為你哋嚟自五湖四海咧，講經咧就比較深啲，而講經咧可能會恰著嘅。所以就讲啲有啲趣嘅故仔啦 ,ok? 得唔得？咁啊第二个星期日都係星期一嚟嘅。咁啊邓家就博士知道啦 ,ok? 咁啊亦都新加开嘅呢个香港地理同埋地区发展。呢个对认识香港认识风水直接有关系嘅。ok? 所以就大家可以报下。咁啊嗱呢个呢如果你要識得歷史呢 ,ok, 呢位就係、是、都有名氣㗎啦馬桂綿教授亦都出咗好多啲書關於歷史㗎咁佢係星期二嚟嘅 ,ok, 得唔得咩事啊冇嘢 ,ok, 咁頭先係星期一同二嘅咁逢星期五呢我哋亦都有國學班嘅第一個星期五呢逢每個月第一個星期五呢就是阿葉天法道長啦佢嚟緊可能會講啲三字經或者第二規 ,ok? 咁亦都好生猛㗎八十幾歲 ,ok? 咁第二個星期五呢亦都繼續有阿鄧家就博士講啲佛嘅文化。咁而家其實上去班嗰啲呢就知道其實塔有塔嘅古仔啦係咪跟住呢個驗考有驗考古仔啦 ,ok? 所以佢就比較專嘅。咁近乎國師級嘅就係朱冠華教授啦 ,ok? 咁呢一堂就比較特別少少嘅點解呢因為佢以前講過孟子講過儒家經典講過咩呀仲有咩呀邊講過莊子啫記唔記得呀儒家經典啦跟住嚟緊呢佢講太上感應篇喎嗱，呢個《太上感應篇》就犀利啦，《太上感應篇》咧，其實咧有佛家嘅佛家解釋嘅喎，咁道家亦都道家解釋嘅喎，唯獨儒家解釋咧，就喺呢度公開講。OK， 阿朱教授，咁有唔同嘅角度去解釋呢個《太上感應篇》。OK， 咁講完《太上感應篇》咧，佢就會講莊子啦。OK， 好啦，呢個就係每个月的第三个星期五好第四个星期五呢就有圈道长的道德经刚才不是出了四本书的就是这位道长讲道德经那他的资料都很丰富非常之丰富丰富到呢其实啲书呢如果出呢是要出45本的但没办法了 cut 到呢得4本所以呢看书呢就比较 condense 一点 compact 一点如果他的班呢我们呢就要引起码几多页啊十几页啊 ,ok, 所以知道好齐㗎 ,ok。好啦第四个咁突出嗰个第五个星期五点呢我精彩喇讲下股票好嘛麦涛知道啦个都识佢。咁第五个星期五呢就请咗麦就一个比较有来念同埋佢修禅嘅。所以佢讲啲呢就中肯啲嘅 ,ok。咁用下唔同角度去听都几好㗎 ,ok。好啦咁就咁仲有小弟啦咁小弟出年有两班嘅沿道风水初班咁出年亦都有两班嘅沿道风水中阶嘅呢度就改咗㗎啦改咗㗎咁中阶呢你哋而家登记呢就唔好登记啦因为嗰度写明呢係持有初学仲要係有学生证先登记嘅你個個係咁撳撳撳撳撳撳撳 ,ok? 撳到500人你嗰得20個 ,ok? 一定中班一定要係初班上咗其實呢上初班嗰啲呢唔一定有學生編號㗎有條件㗎知唔知上足晒10堂先有學生編號㗎 ,ok? 得唔得好啦跟住出年亦都會有睇下今次人先言行會唔會吸引多啲人啦出年都會有一個㗎
咁啦，呢啲短期課程除咗我之外咧，啊呢位道亦都係道長嚟噶，佢係教授嚟嘅 ，OK， 黃成益博士。咁喺9月1號嘅堂關於呢個易經卦體，我哋啱啱今年咧，佢亦都講過一堂係關於呢個易經姓名學噶 ，OK miss 咗係嘛？上網睇 ，OK 佢可以擺上網。嗱，唔係個個導師嘅嘢擺上網噶，尤其是我嗰啲嘢。OK， 好啦，咁亦都係我哋嘅頂級嘅 speaker， 個個都知啦 ，OK 何文榮博士。咁出年咧就會。佢重複翻之前講啲嘢嘅，第一個咧就係呢個陳子昂啦，御師選師講啦，第二個咧就蘇適嘅 ，OK， 嗱呢個咧上開佢呢兩堂嘅咧，如果你想報嘅話咧就後備噶啦，因為俾未上開未上過噶 ，OK， 講下啲啱啱新鮮滾熱辣噶啦，啱啱北京個。新機場係嘛？去咗有冇去過啊？你去記得影啲相俾我睇下。Okay? 海星型 ，OK 啊，咁啊睇一睇何為海星型咧？哇，冇得頂，真係靚到不得了嚇！咁啊，佢係啦，其實有好多嘅賣點啊。第一個就係呢、這個所謂嘅海星嘅結構啦。咁海星結構咧，佢哋做到咩咧？做到諗到你哋一停咗車之後咧。架車咧就即刻咧有自動嘅 parking 同你 park 嘅，跟住你一落車去到你登記，甚至乎入咗閘咧，佢計過咧八分鐘，跟住你咪轉機 transit 嘅第一地方，第二啲地方轉過嚟嘅，咁 transit 嘅時間咧亦都減到好低，所以就出咗個海星型啦。OK， 其實佢有好多賣點噶啦嚇，但係其實因為你要實質去咧，咁你先知道啦嘅。因為咩叫做咩世界最大嘅機樓站咧？咁呢啲嘢你要去到先至知道嚇。咁而家世界最乜最乜都係邊個？中國噶啦，係咪？咁佢嘅獨立嘅系統啦，又統一嘅。咁啊呢啲嘢我哋唔係 technical 嘅咧，我哋就未必知道啊。咁第四個咧就係、是、不規則自由曲面。哇！咁你唔知今日嗬系嘛？咁啊施工難度咧係世界之最，但係都俾佢哋做到嚇。係啊，咁啊用咗咩八根絲形嘅柱 ？OK， 哇！嗰啲佢識我唔識佢嗰啲啊。咁啊過嚟首創嘅雙層出發高架橋，就聽講佢真係咧用叫面識別嘅，你過關啊或者係相機全部都用啊！你去過啊？哦，你記住，如果佢記住影啲相俾我哋睇啊，係嘛？嗯，我點解香港仲咁落後嘅？其實你有咩開始開步快咧，你就快啦；開步慢嗰啲咧，永遠都係慢。你去到美國咧，乜都落後噶，我俾你聽。你唔好話美國先進啊，乜都落後美國。OK， 就因為佢哋 resist to change， 你一改咧，哇！呢、這個唔得，嗰、那個唔得，所以就冇得改。OK， 其實你話俾你聽，呢樣嘢攞嚟講嘅啫。你入大陸咧，你知啦。如果揸 passport 啦，十隻手指嗬，係咪？你申請美國 visa 你唔使啊，一樣要。你去嗰度咪影你相。我舊年先去過，冇同我拗，我知 OK。所以我覺得美國其實好落後噶。我曾經亦都喺幾年前喺美國讀書 OK， 就以為佢乜都好先進，但係真係咧，你一唔改咧，人哋怕你頭。咁其實未來呢30年咧，你估下？邊度會比較先進，發展得最快呢？錯，北韓啊！如果北韓一開放咧，佢仲快過中國，你信唔信咧？因為佢乜都新噶嘛，乜都接受新嘢啊！呢樣嘢啊，可以要留意一下。OK， 如果佢開放嘅話 ，OK， 係啦，冇錯啦，冇錯。
咁啊，嗱，睇祖师点批佢 ，OK， 未官又实用 ，OK， 就两兼啦 ，OK， 咁啊，盛国崛起呢、這个就系当然噶啦 ，OK， 咁啊，风水咧就冇黑煞象 ，OK， 但系如果再发展嘅咧，有海星咧就变咗咩啊？变咗个鱼骨咯，OK， 咁即系到时再发展就扭旧啦OK， 咁继续讲啦。咁啊，风水嘅象咧就系、是、OK 嘅 ，OK， 佢一个平原道咧，咁啊万里来往咧无阻碍啦 ，OK， 咁啊上落咧就好似个冯母啊松弛咁啦吓，系啦，好似雀仔咁啦。咁啊行安啊，景泰吉祥，客能安于出入 ，OK。即系上面都认同咗、认可咗呢个系一个好嘅 ，OK， 机场嚟嘅，咁啊，大家就要以佢为名啦吓，会唔会啊？嗱，呢个就我觉得非常之有趣噶啦。过去咁多年咧，其实除咗风水嘅嘢咧，就系、是、关于即系仪式度啊，咁啊，睇下有咩别啦，咁啊。祖师就话嘅愚者咧，其实就系、是、修身自家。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 ，OK， 咁啊就系、是、所谓嘅未做先先做人嘅道理啦 ，OK， 咁啊道咧就系、是、一则清虚，头先记唔记得个心得啊、心法啊系清虚啊，嗱亦都系清虚、啊，祖师讲，跟住法咧就系、是、圆觉圆通，嗱、呢个圆觉圆通系点？去演绎咧，咁有一集咧系讲关于禅宗嘅，咁嗰度咧就我哋着手，希望你哋会明白啊！好啦，咁好得意喎，咁啊，坊间就话其实孔子系拜会过老子嘅，系咪？咁啊，拜会咗几多次啊？咁如果你深究嘅话咧，咁啊，祖师话 OK 啊，系嘅，事不过三。即其实见咗佢三次，咁啊都不亢不卑啦 ，OK， 咁啊有礼仪嘅相对啦，咁就唔好执着于，唔好执着于边个系啱，边个系唔啱，但系就真系有呢件事 ，OK。坊间咧有一首诗咧就系、是、呢首啦，咁啊最尾一句就系三十六宫总是春啊啲咁嘢，咁其实好多好多个风水师。拿咗呢个咧嚟当秘笈，学风水嗰啲有冇听过？有冇听过 ？OK， 咁睇下其实佢讲啲咩吓？咁邵雍节啦，大家 OK， 邵康节啦，咁啊字晓夫啦，喺呢个1011年去到1077年 ，OK， 咩代啊？北宋啊嘛，北宋五字之一嘛 ，OK。咁其实祖师话咧呢一句书咧，其实系劝人修道噶，就并不是什么嘅风水秘笈啦。其实当中咧，其实首一两句咧系讲天地万物中咧，男儿生咧，其实系生个男唔简单噶 ，OK， 生个男仔唔简单。其实嗰句诗显翻出嚟嘅，咁亦都入边讲过即系修炼嘅功法啦，乾坤两卦，其实都如果你哋略懂一二嘅话，就系、是、进阴火退这个阳符啦 ，OK， 阳符即系阳火啦，阴火 sorry 啊，进阳火退阴符 ，OK sorry， 咁啊就话嗰咩三十六宫入边咧系讲紧人哋睇有三十六经入边嘅三万八千个毛孔 ，OK 就咁啦 ，OK。咁当你去到某个境界咧，就会系而痴而醉啦。OK， 呢个系练功嘅心得嚟，心法嚟嘅。OK， 咁有冇听过咩叫末法啊 ？Hello， 俾啲反应先，大家啊，冇听过末法喎、啊？啊，末法之势冇听过啊 ？OK， 咁啊。当佛祖讲经嗰阵时咧，
就是正法嗰陣時 ，OK， 而家就變咗末法啦 ，OK， 咁就係、是、人人皆正三正義咧，就係、是、當其時啊佛祖嗰陣時啦，為之正法啦。咁後嚟咧漸漸嘅積得多啲陰質事多啊 ，OK， 咁就而家就變咗個末法期啦 ，OK， 呢個亦都係女祖先知講嘅。咁有冇聽過八仙過海啊？喂 ，hello， 俾啲反应，有冇？咁啊，咁呢个古仔真定假？咁其实咧就系讹传嘅，听唔听 ？OK， 呢个系讹传噶啦。OK， 当其时咧就阿秦始皇嗰阵时啊，徐福咪带咗3000嘅童男童女去咗日，其实去咗日本嘅先至。奉迎嗰度嘅，咁啊就当其时过有个镇啦，呢个镇咧其实出现咗海市蜃楼嘅个地方，咁于是乎咧啲人咧就借用呢一个景同埋八仙去同王母贺寿咧，就制造咗呢个八仙过海嘅故仔出嚟嘅 ，OK 得唔得？咁即系卧传 ，OK 知冇？好啦。嗱，去到炼丹咧，有个阶段咧，就心火以神水交嘅 ，OK， 啊，咁你哋都唔知噏乜噶啦，不过略略都讲一讲啦。你去到个层次咧，先天八卦个钳喺上边嘅，跟住抽坎填离，诶，原来个八卦全部钳变咗咩啊？唔系抽坎变咗。变咗离啊嘛，南边啊嘛，南边啊嘛，下边变咗北啊嘛，变咗火同水啦。咁于是后天咧要点咧？要填翻抽翻个，你要坎卦咪中间一或阴阳嘅，抽翻个阳，填翻个乾，填翻个嗰、那个离卦，咪变咗抽坎填离咯，就变翻乾同坤啦。后天你嘅池底。剪咗之后咧，乾又变咗离啊嘛，坤又变咗坎啊嘛，抽个坎填个离就系、是、神火水相交咁嘅意思 ，OK？ 咁啊，大扎呢啲都系讲紧炼丹嘅嘢吓，咁啊通小周天，即系通呢个任督二脉咁解。咁啊，通咗任督二脉之后咧，就之后就通奇经八脉啦。OK， 下一堂我呢啲会少啲噶啦，因为我觉得你哋好似未必有兴趣啦。咁啊，亦都再解释啦。嗱，日月交拼啊之法，即系抽坎填离个象。咁啊，好得意嘅祖师就引述咗陈抟咧，陈抟就系陈希夷，佢出名咩啊？水工啊。OK， 咁呢个水工咧。其实就是这个抽坎填离的表表姐了，他放在这里就容易抽坎填离了，行不行？咁啊，嗱，讲下修禅啦，修禅咧，其实咧，可以去到神通的境界 ，OK， 咁啊，禅有四种禅嘅，一二三四。咁去到二禅咧，就可以有神通啦。所以今日翻去即刻收啦吓。OK， 嗱，头先其实呢度除咗女祖先师降之外咧，其实呢一品系多宝菩萨。有冇听过多宝菩萨？冇啦。OK， 咁啊，知道你哋冇噶啦。咁啊，即刻就网上抄。咁原来咧，其实喺呢、這个法毒花系嘛？法花经入边咧，亦都有多宝菩萨世尊嘅。咁呢个就系嗰个网上抄到嘅图啦吓，得唔得？咁好啦，跟住就仔问啦。咁啊，呢个道藏入边最宝贵嘅实用嘅嘢系啲乜嘢咧？原来道藏入边咧，其实得两样嘢。符禄
同埋道德，即係畫啲符啊、寫符啊同埋道德嘅呢兩part，即係一個好好 general 嘅一個概述啦嚇。咁啊，有時咧，你哋會唔會覺得做啲嘢咧驚做錯嘢，係咪？我成日都咁諗喎，呢條仔問祖師，其實祖師，我點知道自己做嘢啱定錯啊？你成日答我，而家啲人問答我，點解都知嘅自己做啱嘢做錯嘢？點解知啊？錯咗咪知啊？呢、這個 good answer， 但係我覺得 too late 咯，係咪？錯咗之咁啊，祖師其實咧因為當其時祖師收咗我做徒弟啦，好多嘢咧要戰戰兢兢，而其實好好驚嘅。OK， 祖師話咧，其實咧我哋冇呢個所謂嘅仙咧上半字，但係心有靈犀一點通啊。OK， 你其實個個都守護神嘅，知唔知道啊？當你靜一靜咧，最緊要靜一靜咧，咁啊可能啲守護神咧會俾啲啟示你嘅。OK， 會俾啲啟示你嘅。得唔得？咁啊，祖師就話：，好似你去呢個成日行山尋龍點穴啫嘛。OK， 咁啊，你有時輕輕合埋個目，合埋個目啊，一心向龍。OK， 咁啊，向龍嗰方面行，咁啊，按住個手，咁之後咧就可能入咗個局噶啦。OK。咁啊！但系你哋个唔系即系套入你想做嘅嘢啫，系咪啫？好可能你做某样嘢 ，focus 喺你嗰样嘢入咗个局咧，之后可能有啲启示俾你哋嘅，好唔 OK？ 咁好啦，咁啊，其实咧今时今日至于你仲喺度咧，仲做人咧，都可能系真系有啲业障噶。OK， 佛家、道家都系相信呢样嘢。咁啊，点样去呢个业障使你未来嘅路更加顺呢 ？OK， 咁呢个就系祖师答嘅。OK， 因为因果嘅嘢咧，其实就前世嘅业啦。OK， 咁我哋要用呢个心智同埋个福慧咧，去化你哋嘅业噶，去化我哋嘅业噶吓。做善事系其一啦。OK， 咁啊，其实有啲人咧，有啲佛家嘅咧，就会诵经嘅。忏悔嘅 ，OK， 大悲忏啊，啲咁嘢 ，OK， 咁亦都可以除啲咁嘅业障嘅 ，OK。咁头先嗰品咧就是、大圣智菩萨降噶啦噃 ，OK。头先我成日开始讲嘅仙佛，其实好多品都系唔系净系女祖先师啊。咁大势智菩萨系边个咧？我知道你唔知噶啦，啊，咁呢度一大扎咧，亦都讲过，其实大势智菩萨咧。在这个观无量寿经里面呢其实都有贡献的，有讲过一些东西的。那这个就是大势至菩萨。那其实经常去问呢，祖师可不可以赐些智慧给我啊？刚才有人都想问的了，是吧？你不用问，现在我帮你问。咁啊，祖师就话咧，其实咧嗱，同呢个佛家讲嘅戒定慧，第一戒一戒自己杂念先 ，OK？ 戒一戒自己偏见先，戒一戒唔好成日先入为主 ，OK？ 戒一戒唔好见到人就黑人憎，系咪？放一放低，戒完之后咧，个人自然定嘅，定完之后跟住点啊？生智慧啦，智慧生啦 ，OK？嗱，呢啲全部喺閃念之間嘅 ，OK， 明嗎？咁呢個就係剃月真人降噶啦，講咗個好重要嘅嘢 ，OK， 你如果真係要增智慧嘅話，唔好吃牛喎，聽唔聽啊 ？OK， 其實我不嬲都冇吃牛嘅，除咗一次學八字咧，走去。食修修之外咧，就食。不过呢个风水班先讲吓，呢个就系替真人讲嘅。咁啊，当其时祖师叫赐咗个横横道者俾我，吓中我一跳。我话点横咧，大佬，我自己入世未深，乜都唔识，点横道咧 ？OK， 啊，祖师话嗱，呢个好重要噶吓，呢个非常之重要。
其实横道呢 ,ok, 唔係向他人，係向自己 ,ok, 甚至乎你行住坐我都横緊道啊，知唔知道啊 ,ok, 你点样对人哋，尤其是你嘅父母，尤其是你嘅仔女，你嘅朋友，除咗猪朋狗友之外，是不是咁啊，其实咧，道家同佛家咧，其实好多嘢都相似噶，好多嘢都相似噶。咁啊，佢就话好多嘢咧就唔使急嘅，但你话唔急咧，呢个讲堂咧三个月时间搞得掂嘅，十一月攞锁匙，二月惊喜，呼成个星期五全部升顶，全部有晒啲堂。你以为我叻咩？你以为我得咩？啊！上面借我把手啫，知唔知 ？OK， 即係好多嘢咧。其實你哋嚟到呢度咧，當然除咗有心人啦，同埋有錢人之外咧，其實係一路都係祖師運化啦。而你哋嘅緣分咧，其實咧可能係上幾世積落嚟嘅。做咩事？有嘢同我傾啦，唔好自己浸浸同隔離同我傾啊！真係咁啊，其实有一次咧，好多年前啊，其实我自从2008年接触祖师之后咧，就一路咧就有人邀请我去讲嘢嘅。咁啊，我讲唔到咩话题啊。咁祖师问，即系问祖师，可唔可以俾啲话题我？祖师佢话你讲风水，你讲道冇人听，讲风水 ，OK？ 咁啊，用风水咧，慢慢带佢入道，所以咪缘道合一咯。OK， 得唔得？咁就系呢个堂目的啦。咁 OK， 咁呢个就咁啊，亦都你知咧，有时咧，我嘅心得同你哋嘅心得，同埋祖师嘅心得咧，可能有别噶吓。咁啊，就再问多一次，就祖师，其实后边睇唔睇到你睇到嗬？即系横用三教咧，你有冇心得咧？可以即系教下小弟咧。佢话 OK， 好好简单几句啫。佢话咧，其实咧三教咧系喺唐初先至将三教归一噶，之前咧就冇嘅，独立嘅。OK， 咁啊三教归一之后就系之后嘅潮流啦。OK， 咁佢话。儒教咧就尊呢、這个礼同名啦，咁道家咧又系嗱、又清净喎、哦，系嘛，成日都清净喎、哦、，OK， 咁啊佛家咧就真如本性，头先咪讲圆觉圆理嘅，嗱、你同呢个真如本性扯唔扯上关系啊？即系其实咧好简单，就是、如来真面目 ，OK， 你今时今日嘅你咧，并不是系。今时今日嘅你，咁啊三教咧就互参啊共通啦，咁就要鼓励就啲人探风水，由风水嗰度咧就契入道 ，OK？ 咁上过圆道风水呢度都有上过圆道初班同埋中班学生噶啦，将来都有高班 ，OK？ 咁啊当其时好得意嘅，当其时咧我喺金融市场度做嘅，知唔知啊？佢话。你留意啦，呢个行业咧，将会熄微啦。几年前已经提过我啦、okay? 所以熄微嘅原因咧，其实风水班都讲过啦。十年前咧，其实我哋都知道，其实中国咧未来300年系蓬勃兴起嘅。但系点解睇到香港点会系咁差咧？即系九运开始冇人行咧？啊，卒之呢幾個就明白點解啦。咁埋底揭曉啦，原來真係咁咧，而香港沒落嘅。OK， 不過就大家都要祈禱噶啦嚇。OK， 祈福啦。好啦，咁有時好得意嚇，好得意。我就覺得，既然啲天災人禍好似定咗落嚟嘅喎，係咪？係嘛？咁啊，好似啲四川地震啊、日本大地震啊，過呢啲幾年，咁咁多人死。咁呢啲唔係一個定局嘅咩？咁點解仲要收呢？甚至
可能你都改变唔到呢个现实噶嘛？有冇谂过呢样嘢？吓、啊，有啊。OK， 好啦。咁啊，祖师就话咧，其实咧，嗱、啊，修行咧系一己嘅事。头先发生嘅事咧，大多数系共业啊。你修一己嘅事，嗱、啊、呢、這个可以同大家分享。喺风水班都讲过啦。喺马来西亚有个朋友 ，OK， 佢突然之间发梦到咩咧？发梦到要拜佢父母，啊，佢又买咗飞机去印尼做生意嘅、哦，咁于是会点咧？哎呀，佢就话，哎，不如取消改咗个班飞机嘅期，佢哋拜山揸车四个钟头啊，咁就要取消咗揸车去拜 ，OK， 咁当日咧隔机咧喺印尼都住咗落去，嗱、啊、呢、這个人咧。其实佢修佛嘅，修佛头先讲过，你修你系一己嘅事啊嘛。如果你冇修嘅话咧，咩事发生？共业可能拉咗你嘅、哦。嗱，于是乎共业产生咩咧？幽魂野鬼啊！你明唔明啊 ？OK， 记住呢样嘢 OK。咁咧就好多嘢系如果你弘佛嘅话，你咁样功德更加大啦，系咪？咁啊，要知呢个天地嘅苍茫劫咧，因果报应自心生，就如是因如是果吓，系嘛？咁啊，有啲都未必信呢样嘢，不过信唔信都好咧，佢系在嘅。OK， 咁啊，嗱，祖师讲个生死者啦，啊呢、這个劫难者啊，佛家讲个十二因缘啊，十二因缘其实有十二个原因噶吓，喺佛家度。咁而呢品嘢咧，其實係君聖帝君降噶嘛，所以唔係品品都係女祖先先降噶，好嘅，即係唔同個仙佛降噶 ，OK。咁啊，佢話咧啊嗱，君咧嗱最好咧就判因果業力福報咧，喺呢個思維去諗咧，就夠容易明噶啦 ，OK。所以所有嘅嘢咧都有因有果，咁你話西方唔相信呢樣嘢咩？啊？Newton law action reaction cause effect 其实都是这样东西嘛，行不行 ？OK， 哎，这个不讲了，这个不讲了，这个就是三法啦。刚才问咩是水火交是不是？那现在就问如何交？清静打坐。就咁簡單啦嘅，咁啊最重要係人靜咗落嚟，靜極就必動 ，OK， 所以你哋一定要靜，靜到咧個氣機動為止啦嚇。咁啊點知道自己接你要清靜啊嘛？咁點知自己接近清靜咧 ？OK， 你虛空之境咧，想唔想知啊？係嘛？咁咪即系你唔够静啦，就咁简单，系嘛？所以你嘅静就并不是嗰个静啦。嘅，其实道教咧，其实就观无。其实你话静咧，其实都唔系完全静啊。你观无啊嘛，当你观嗰阵时候，你点会静咧 ？OK， 明白？当你观无嗰阵时咧，就入咗个虚空嘅境界。嗱、啊，呢样嘢咧字面上咧就可以讲啊，但系心法啊。这个所谓的炼丹法呢就没办法讲在这里 ,ok, 亦都道家又要六义不全的 ,ok, 即是啲老师就守候三全话俾你听讲你自己练 ,ok, 就唔可以六义即总之係咁多人咁多巴义就冇得讲嘅事啲 ,ok, okay 有冇谂过同算命、同星年吓？咁啊，其实就嗱呢度记住，你任何道、任何教，我哋都欢迎。咩性别倾向，我哋都接受。我哋冇歧视嘅 ，OK？ 点解问呢样嘢？因为而家觉得咧，好多个国家都将佢合法化，系嘛？甚至乎。台湾、哦、一个佛教思想的地方竟然
咁 open 係嘛？咁啊，其實我都好多啲 friend 係呢樣嘢 ，OK， 都好多年啦，好朋友 ，OK。不過我哋要睇下宗教角度，咁你自己分析，千祈唔好歧視 ，OK。咁啊，呢個亦都係一個業力嚟嘅 ，OK。點解咧？因為孤身不長，獨陽又不長啊嘛，係咪？咁咧就你當你係同性戀嘅話，你冇辦法咩啊？咪你冇辦法延續你宗脈噶嘛？咁而家好多人都唔會噶啦 ，so 佢話我都唔理噶啦，就算我同我結咗婚，同異性結婚都好，我都唔會生噶啦。咁 so what？ 嗱呢度講到風水咧，佢龍傷咗噶，同風水有關噶嚇。咁亦都係咧十二因緣入邊咧，哇就嚟八點半噶啦。OK， 有十二因緣入邊咧，其實最重嗰個業力嚟嘅。嗱，你見到呢啲人，你冇即刻開口咁話俾佢知，知唔知啊？佢即刻兜巴聲你嘅，知唔知啊 ？OK， 你知就好呢啲嘢，有時你知就好。咁你如果你佢個好 friend 嘅，你咪勸下佢咯。你勸一次兩次，呢、這個其實咧過咁多年咧，唔係勸唔到噶，唔係勸唔到。佢嘅心理。佢心理嘅需要系咪？你明唔明啊？佢中意嗰个方法，你系冇办法阻止系啱嘅。但系当佢静低之后咧，佢会谂谂点解我同其他唔同咧？你系要捏佢谂呢样嘢啊嘛？你明唔明啊？啊？全咧贴咪业力咯，讲到底啊嘅，系OK。嗱，早先讲咩？要道化噶，知唔知啊 ？OK， 不当然啦。而家你开把口就冇啦吓。咁十二因缘系啲咩咧？嗱，有现世啦、过去世啦、未来世十二种嘅因缘，无名、行识、名识、六入啊、畜受、爱取、有生老死，呢个十二因缘入边最重嘅一样嘢。但系你亦都冇睇过祖师讲咩啊？前世其实系犯咗咩啊？嗱，呢样嘢亦都系你知道就好啦。你冇话俾听，你前世啊，你出过鬼嘅，做过尼姑啊，前世和尚真系偷死咁嘅。嗱，你呢样嘢系口业嚟噶，记住呢样嘢，你口业噶 ，OK？ 你唔可以一开口就讲呢啲嘢噶，知唔知啊？你话其实天地自然噶嘛，咁嘢。讲完就算 ，OK？ 咁你已经系做咗你哋要度化嗰个嘢。其实你两个人嘅事关我差事咩？系咪？但如果你周街示威、除晒衫裤，跟住话将啲合法化，呢啲就关我事。当你合法化嘅话，你有夫妻嘅福利嘅话，纳税人要俾钱嘅，系嘛？当然呢啲都系小事。但最重要是什么呢？最重要是如果他继续下去的话，你有没有听过自杀的人呢是 in the loop 啊？你下一世投胎呢不停地存在在自杀又自杀自杀又自杀的。是啦，所以其实如果你看到这件事，不是看到这件事，即如果是你要劝人的话，而劝到的话，他 out of the loop 呢，你功德很大的。明白吗？ OK？再讲一次，并不是歧视啊，我亦都希望你哋就唔好去歧视，不过亦都唔好似间人，好似我女嗰间学校，女校嚟嘅，好前卫啊！哎呀，惨啦！你点去教佢咧？叫呢啲前卫嚟噶，话俾你听，咩出柜？哇，讲到好似真系，哇！你哋将呢啲嘢好似而家其实咧。咩真咩假呢？咩啱咩唔啱呢？真係唔知道。 OK， 嗱呢度呢其实有好多嘢，但係呢我想臨走之前呢俾多少时间我带你哋入个境界嘅。呢、這个境界呢就
啱啱初班讲过啦嘅。两个人要介绍俾你识嘅，爱因斯坦识得啩 ？OK， 佢曾经讲过咧，嗱睇英文好啲。其实当我哋发生问题嗰刻咧，唔好逗留喺发生问题嗰层次。OK， 谂唔谂到啲嘢？嗱，好多时候你一离开咗之后咧，翻翻嚟咧，突然之间，叮一声或者咚一声啊 ，OK， 就解决咗呢个问题。好啦，第二个人咧，我想介绍俾你哋识嘅就系福尔摩斯 ，Sherlock Holmes 系咪？咁啊，嗱呢句说话你点理解咧？没有任何事物啊，比明显可见嘅事实，见到嘅好明显嘅。都是呃緊你的，你怎麼理解這件事？一個偵探專家說這個事情的背後一定有些深度，對不對？ OK， 行不行？不是只是表面，有沒有證據啊？你可以咁样理解，但佢层次就唔系，就算有证据都好咧，都可能系呃你嘅。嗰个证据系咪可以真定假啊？系咪啊？咁啲手段系咪可以老作噶？系咪？所以而家开始，咩系现在？咩现实？咩真理咧？要思考一下。嗱，俾个例子你吓，你而家望到个星星系咪？咁有啲係用光速嘅時間，咁啊上胞胎哥哥 ，OK 喺地下，弟弟就坐咗架穿梭機 ，OK 每秒30万公里嘅 ，OK 阿哥哥喺上面得10岁，弟弟喺地下20岁。得唔得 ？OK， 嗱，最接近我哋嘅星座咧就是仙女座，但你望到佢嗰刻咧，个光咧系250万年前嘅。你望到个光系250万年前嘅光嚟嘅。OK， 嗱，风水班亦都讲过，你朝头早望个光点啊？系几耐前嘅？20秒之前嘅，朝早你望到啲光，咁你话咩系现实啊？咩现在啊？真理喺边度啊 ？OK， 嗱，好啦，喺呢个夏天咧，好快讲完啦。有三个星，就是三组嚟嘅。第一个就系牛郎星、织女同埋呢个天津四，佢哋分别系喺呢个天鹅座。天琴座同埋呢个天鹰座 ，OK， 咁你知唔知道？当你望到牛郎星咧，其实咧佢系16年之前嘅光嚟噶。寻日爆炸咗，你知唔知道啊？知唔知道啊？16年后先至知道。咁乜嘢现在啊？明唔明啊？织女就27年，讲笑咁讲，阿牛郎仔玩织女。到时织女就变咗中女，系嘛？天津四系1800年前嘅光嚟嘅，呢个咩概念啊，大佬？你望到嗰啲光喺夏天呢粒星系1800年前嘅、哦，咩现在？咩现实啊？咩真理啊？所以今日去翻去咧，就重新咧有个定义啦。嘅谂一谂，现在、现实同真理系啲乜嘢？OK， 上完呢四堂咧，你会有答案噶啦，我就唔会讲啊。OK， 咁我当然我要 lead 你哋。OK， 今时今日嘅科学家咧，佢话咧，成个宇宙咧，我哋可以窥得到嘅嘢咧，得4%，即系科学家可以证明到嘅嘢就4%，不能够证明嘅咧，暗物质同埋暗能量占咗96%。咁如果你相信科学嘅话，你系咪迷信啊？即系明唔明啊 ？Figure of speech 啊 ，OK。咁其实咧，科学咧一次又一次推翻咗自己嘅 ，OK。咁玄学啊，
所以現道風水咧未報嗰啲咧就盡快報啦。咁啊，仲有少少講埋啦，就嗱、自從呢、這個盤古開天辟地咧，就有三古專講天地之奧妙，所以中國文化咧其實咧就係好博大精深嘅，好多嘢咧其實咧同奧同妙有關嘅。嗱、何為奧咧？文物咧不知其源就係奧啦。OK， 跟住咧凡事咧只见其相而不明其内就妙啦，所以头先你话你揾到证据系咪啊？啲证据系咪真定假嘅咧？有冇俾人 distort 过咧？有冇俾人改过咧？咁呢样嘢就不得而知噶。咁一切咧奥妙嘅理咧，所藏喺边度咧？阴阳五行度啊，中国嘅阴阳五行 ，OK。哦，唔使噶，呢啲都系啲卖保险嗰啲啊。嗱，庙嘅所在咧，又取于两仪 ，OK。咁啊，两者咧，其实喺道中嘅。咁下一堂咧就会解释俾你听，其实呢个文物咧，其实都喺道嗰度出嚟嘅。嗱，呢个道并不是道教嘅道 ，OK， 一个天道嘅道 ，OK。咁啊，今日就到此为止，多谢大家 ，OK。嗱。